留住佢傍下身。以後仲有啲咩需要嘅？唔好再有嘢麻煩你，今次係最後一次。係我累咗阿威，係我對你哋唔住。對唔住。大家都為人父母，好好睇住個仔。得啦。卓哥，卓哥，程長榮，你帶咗我對仔女去邊啊？俾翻我對仔女啊！佢哋而家好安全，仲住緊5星級酒店添。如果你發癲嘅話，我就唔敢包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係咪真係殺咗我報仇啊？唔好以為我冇諗過，你居然想殺我。可惜天啊，殺你唔死啊！因為我拜得神多。你遲早聽天收啊！老威就俾天收啦！我而家大發慈悲，俾你喺度好好咁反省，反省到我滿意咯，咪俾條生路你行啦，明唔明啊？啊，唔記得話俾你聽，呢度係荒島嚟嘅，就算你出得呢個門口，落到海都係餵鯊魚。你聽聽話嘅，你對仔女咪肥肥白白咯。信男戚長榮，承蒙關二哥保佑，死過翻生。
今日金豬頂禮酬神，感謝神恩，祈求關二哥繼續保佑舊城邦長虹長榮，人強馬壯，獨霸一方。哇！咁熱鬧啊！長榮，呢位咧係黃蕭議員，佢特登過嚟參觀下舊城區嘅。歡迎歡迎。舊城區嘅治安真係咁差咩？差唔差都係我哋舊城區嘅事啫。解決問題有好多方法嘅，最好係以和為貴，和氣生財。霎戇啦，最緊要係夠惡，唔惡點做揸 fit 人啊？車哥，聽講呢個傷差唔多攞你命喎。不過正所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啊！咩意思啊？你係舊城幫個大佬，如果由你帶頭發展舊城區，到時我咪做你後福咯。冇錯，舊城幫我係老大，但係舊城區最大嘅地主係陳叔公。你試下掘佢一個磚頭啊，佢都同你搏命啊！靠啲老人家死啦，佢哋點會破舊立新㗎？舊城區個餅得咁大，可以養到幾多人啊？你唔將佢推倒再重新嚟過，嗰塊餅唔會大嘅。黑社會都係講利益分配啫嘛。而家呢個年代都冇理由打打殺殺啦。同埋七哥，你有頭有面㗎嘛？你好想做翻啲嘢擺得上台㗎。七哥，若果要改變舊城區嘅土地用途，將佢發展成商住娛樂一體化，咁啊，七哥到時你啊地產大亨啦，好過留啲地喺度養牛餵蚊啦，係嘛？唔係唔得，係冇可能。我係舊城區嘅人，要我出賣舊城區，我就係仆街。講得好，我最中意同阿七哥你啲咁講義氣嘅人做朋友。佢每日唔係翻屋企就翻總部，冇活動冇應酬。不過最近又多啲嘢做，就係一日去2次醫院探病。探咩人啊？一個專登由屯城過嚟做手術嘅男人，叫劉貓。劉貓手術成唔成功啊？死唔死得去啊？死唔去，但係保攬過。繼續跟，我要知石志陽究竟索咗幾多料。OK。手術效果比預期好，休息幾日就可以落床㗎啦。多謝晒醫生。恭喜你啊，貓哥，氣色真係好咗好多啊！要多謝你石頭勸我做手術，如果唔係，我而家死咗喺屋企啦。唉，計我話一定係你真心補過，肯幫木棚區攞翻個公道，連個天都幫你啦。貓哥，而家你係唯一知道真相嘅人。邊個俾暗口費你？邊個係真兇？所以你係一個好重要嘅證人。你肯唔肯出庭作證？但係我怕我唔認得佢哋喎。唔緊要嘅，到陣時記得幾多講幾多，等我官判咯。只要翻到案，警方就可以出師有名去拉2個真兇，高大嗰個男人，仲有個經中間人俾暗口費嘅鬼佬。好啦。辛苦晒。喂，喂，阿軒啊，買緊生果啊？喂，唔使啦，我屋企水喉爆咗啊，叫我師傅嚟整噶啦。佢哋話要成埲牆拆咗先整到喎，係啊，所以你呢排唔好過嚟住啦。咁你嚟我嗰度咯。唔得啦，我今晚有嘢做啊，過唔到嚟啊。劉貓嘅事啊？呢單嘢就冇得急嘅，等佢病情好啲先啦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做嘢先，拜拜。
做咩，達 Sir？今日咁多嘢諗嘅？有人想翻虎岩木棚區筆舊帳。翻舊帳啊！虎岩木棚區係土地發展嘅第一局，我哋將塊爛地變做而家嘅博彩旅遊旺區。第二局即將上馬，只要舊城區收地成功，我即刻動工。我好有信心，會打造第二次嘅經濟奇蹟。達 Sir， 第一次你都有份㗎，論功行賞。第二次如果你想分一杯羹嘅話，睇下你有幾大貢獻啊！飛沙走石，清除障礙，包喺我身上。飲杯。飲杯。當年我同呂標都係虎岩眾方案嘅專案小組成員，大家馬就埋。但係呂標同佢係好朋友，聽講呂標好早就退咗休，之後就搞咗間桑拿店。明白晒，唔該你啊，鵬哥。你所打嘅電話而家未能接通，點辦啊？而家佢去咗邊啊？呢個朋友佢唔見咗啊！我哋揾晒成個醫院都揾唔到佢啊！咩事啊？劉媽失咗蹤，我諗我要行開一段時間，我哋唔好聯絡住，你千祈唔可以牽涉喺呢件事。佢哋要對付你，總之你小心大家馬啦。如果劉貓真係俾佢滅咗口嘅話，咁即係話乜嘢都有可能發生。咁你呢？我都仲識得個證人嘅。如果揾到佢嘅話，我都仲有信心可以拉到大家馬落嚟。你小心啊！放心啦，搞掂晒嚟揾你。嚟，翻去啦。放心啦，我石之陽喎，有邊個可以喐到我？翻去啦。打俾我。OK。Madam，醫院閉路電視嗰度錄影帶咧翻咗嚟㗎。Madam，我哋睇緊啲帶㗎啦，但係真係好多。成個醫院加埋有50幾部 cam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真係未必夠人手㗎。睇住先。Yes, Madam。呂標。小姐有冇事啊？小姐有冇事啊？我送你醫院啦。
黃軒啊，你揾人去醫院攞咗啲監控翻嚟睇咩？係。你唔係話秦宇有不在場嘅證供嘅咩？係。咁你仲查乜嘢啊？我哋可唔可以唔好討論呢個問題住啊？點解呢個時候唔可以討論？有警員喺長榮街遇插重傷。邊個？石 Sir。死者係俾利喜家穿咗皮咗，導致主動脈破裂，造成大量出血，響1分鐘以內就可以置人於死地。長睇下。烏 Sir， 案發現場喺邊啊？呢邊啊。有冇人見到兇手？我哋已經拘捕咗一個中年男子。邊個環頭負責？係總區重案組。做乜要封佢間屋啊？佢係受害人，佢唔係犯啊！我哋都係接柯打做嘢，喺完成調查之前，嚴禁任何人進入現場。我要入去睇下。蘇連邊度？我要入去睇下。我要入去啊！我邊啊！走邊！我要入去啊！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喂，食飽個肚啊，先有力去打仗㗎。啊？石之陽到底教邊科啊？你係咪知道啲乜嘢啊？你一早知道佢會出事。我朋友打嚟啦。喂，聰，點啊？哦。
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聰啊，我再揾你啊。嗱，唐軒，你要冷靜啲聽我講啊。我朋友睇過份口供，佢話嗰個疑兇咧係個毒販，拉佢嗰陣喺佢身上面搜到嘅兇器咧，經過法醫初步嘅鑑定，係同石志陽身上面所造成嘅致命傷口吻合嘅。另外，根據呢一個疑犯嘅口供，佢話因為同石志陽分贓不勻，發生衝突，所以先有錯手殺人呢一個意外。咩話？我冇聽錯嘛？呢個世界有咁荒謬嘅事？我都唔信啊！但係我知道依家咧要你屈住喺心裏邊咧係好辛苦，好辛苦啊！不過我想話俾你聽，唐淵，呢件事你一定要冷靜先可以解決得到嘅。OK， 睇住家姐啊！家姐，家姐，家姐。呢單嘢新鮮熱辣，我睇過份起訴書啦，足夠料做嘢，最啱你審噶啦。唔知院長有冇咩特別指引？哇！我點敢啊？講多句嘢，我都驚可能會妨礙司法公正。呢樣嘢你有經驗豐富噶啦。而家呢單嘢咧全城矚目，最啱啊修補形象，好好把握機會啦。啊，係啊！呢個疑犯咧，自己亦都承認咗係殺死韓江嘅兇手。有問題啊？好。巡官，黃議員嚟咗，話想揾你。巡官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事先同你預約，希望冇阻住你做嘢。入嚟先傾。韓烈嗰邊啊，雖然幫你撳住咗，但係你有咩啖似乎咬住你唔放。堅持係佢嘅優點，要落案就要講證據。但係我認為，若果用一單 case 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，可以慳翻好多不必要嘅麻煩。如果將誤殺同販毒兩罪同期執行，石志陽嗰單案件最高判刑唔超過15年，但韓江嗰單係謀殺案，最高刑期25年。係咪因為巡官個仔而家坐緊監，所以你對啲囚犯特別有同情心啊？其實25年同25個月都係一樣嘅啫，呢個係佢哋嘅選擇。同樣，呢個亦都係你嘅選擇。唔阻住你做嘢。唐軒，石志陽嘅女朋友點睇？佢係護警個徒弟，同嗰隻牛皮燈籠一樣，點極都唔明。你覺得佢知道幾多？以佢性格，如果俾佢知道，一定會爆大鑊，唔會咁正局嘅。喺單案審結之前，都係買個保險好啲啊！石志陽單 case 之後，你一直放假。都係時候放完假翻去做嘢咯噃。
被殺嘅嗰位高級警務人員傳聞同毒販分贓唔勻，請問有咩回應？案件已經進入咗司法程序，現階段唔適宜作出任何評論。但警隊係一個執法部門，長久以嚟遵循廉潔自守，秉持公義嘅核心價值，絕對唔容許知法犯法。隻鬼喺度扮人講人話，你都聽得入耳。咁你話俾我知，乜嘢係事實？大家咪殺人滅口，然後於我成樣，呢個就係事實。但卡瑪係 CSP 嚟㗎，你呢個指控非常之嚴重啊！人都死咗啦，仲要咁樣冤枉佢？阿頭，咩啊？內部調查科古 Sir 話要嚟揾你。Sorry， 請問呢一次又係咩理由啊？我哋喺石志陽嘅屋企裏邊揾到個手袋，係屬於唐督察，而裏邊我哋揾到啲毒品，而我哋已經證實咗嗰啲毒品。你哋仲想揾到幾多個人啊？係同殺死石志陽嘅兇手身上邊揾到出嚟嘅同一個批次，所以我哋想揾唐督察翻去協助調查。呢個係拘捕令，係總部直接落嘅指令，我哋都係奉命行事嘅啫。我哋會全力配合，但唔好令到大家難做。使唔使探我翻嚟啊，古 Sir？點解要隱瞞同石志陽之間嘅關係？同邊個一齊係我嘅私隱？邊條法例規定我一定要公開？我哋喺石志陽屋企揾到你嘅手袋，手袋裏邊揾到毒品同埋錢，咁又點解釋？我講過好多次，個袋係我嘅，裡面啲嘢全部都唔係我嘅。俾個校工我聽。韓灰龍坐監，韓烈又睇唔掂當攤，石志陽就利用佢情報科嘅料，吞咗好多韓家嘅貨。收尾佢知道韓江醒咗，就逼我去殺韓江。佢要韓家永遠翻唔到身。呢件事有關韓江咩事啊？你哋會唔會荒謬咗啲啊？咁我要問翻你啦。總之你唔配合嘅話，我會一直咁問到我攞到答案為止。控方係咪要補充證據啊？可以攞上嚟。法官大人，呢一份係我哋控方最新嘅證據。同上次有咩唔同啊？警方再次深入調查，發現被告同舊城區有關。控方採信咗幾份新嘅口供，響第5頁。石志陽單案已經開庭審緊，而家我哋俾機會你坦白，你唔珍惜，你一定會後悔㗎。證據已經睇過啦，被告有冇補充啊？法官大人，我當時係希望親自陳述案情背景，相信對量刑有重要嘅參考價值，懇請批准。批准啦。法官大人，我真係唔係有心殺佢㗎，佢逼住我殺人，又逼我交數，又逼我交貨咁樣，佢警察嚟㗎，仲要好高級，我真係俾佢逼到走投無路嚟。黑警，哇！仲有黑警㗎，交數啊！檢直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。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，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
好明顯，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，都在大家之下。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沙展，咩事啊，法官大人？差年幾耐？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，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咩流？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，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，案件係由以干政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巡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春柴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？咩啦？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部 over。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逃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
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。喂，師傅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灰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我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啊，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噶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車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咦，一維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你睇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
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㗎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啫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佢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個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佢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個仔噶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嚟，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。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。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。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、好緊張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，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，好冇？唔使怕嘅仔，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上去同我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誒，巡官。又嚟揾 Madam 啊？係。佢喺2樓。Madam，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，你知夠唔夠到？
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得幾耐。仲有揾人及實韓灰龍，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Yes, ma'am。喂，係啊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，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？俾人偷咗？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。佢而家喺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。咁架車都仲喺度嘅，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夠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係啊，懷疑爆炸案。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喂，阻佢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褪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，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，hit and run， 肇事不顧而去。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灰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灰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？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，遲啲你咪知咯。唔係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
跟住抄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早晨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咧？差唔多着嘅啫。你幾時攤咗啊？哇！你碌，有冇開過車度睇過啊？我哋咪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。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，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，有個大仔韓江俾車撞到，而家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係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可以見我仔。阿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，要。我一定要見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懷疑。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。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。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
個？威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，係咁嘅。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有啲嘢想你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隨管揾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阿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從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嚇。阿寶嚟咗啦，車匙。瞓覺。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錢仔。阿姨阿三嚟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去。啱，唔住揾到喎。我提你唔少噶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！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噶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起碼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咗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嗱，得啦。表哥，你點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
等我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？羅強去咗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我都食啲啦。阿爸坐緊監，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噶啦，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噶。林姨，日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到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啊？龍爺話將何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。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偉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返。瞓醒聽朝就冇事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，徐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先講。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。